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繼續睇我 Stephen 玩魔力寶貝啊！咁咧嗱，今集咧即係仍然都係96樓星記啊！咁啊，96樓星記咧，即係已經去到一個好漫長嘅階段啦。咁啊，每日其實升嘅時間都唔係好多，咁但係咧要升嘅技能咧就有好多喎。咁啊，一定要升好晒啦，先可以即係離開呢度。咁啊嗱，今次咧呢個咧係講緊係飼養師升雙界嘅。咁啊，飼養師戒妖戒草啦，又得4級嘅啫。咁啊，4級咧嘅情況底下啦，其實咧就只係需要好短嘅時間就已經可以升好啦。例如講緊係約摸係15分鐘到啦，已經升完㗎啦。咁但係點解可以15分鐘完成咧？就係今次咧有個特別就係地方。多咗一樣嘢，除咗雙半魔符之外，仲多咗個技能手環。咁啊，呢個技能手環咧，就係喺即係嗱見到啦，人物技能經驗加成前160。咁啊，技能手環咧就係呢個係無限期嘅，即係唔會有限，即係唔會話3小時嗰隻嚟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只係每一次咧加10%嘅啫。即係額外加成10%，咁啊，即係176㗎啦，一次就咁啊10%，咁啊，對於一啲你要升到10級嘅，但係咧又只係得個可能160，即係160經嘅話咧，咁啊，呢10%其實幫助咧都非常之大嘅。咁啊，都係啦，嗱咁啊，96樓啦，不外乎都係吸魔啦，黃色呢隻奇美拉吸魔，吸乾之後佢又唔喐噶啦。咁咧就揾隻起碼咧有80忠誠嘅一隻蟲啦，跟住你先至可以每一次咧都可以好聽話咁乖乖地俾佢打咁。咁啊，都係啦，將你要升嗰招技放喺第10格技能格，跟住準備好貓裝啊！貓裝咧，而家呢套貓裝咧就係指咧，我係加咗成1200 MP 嘅。咁所以你而家睇到啦，同級嘅飼養師，同級嘅配點啦，我呢個係894魔，呢個2194魔嘅。咁啊，就係因為咧多套貓裝，咁啊練技又方便，咁啊再加埋半魔符同埋呢個技能環咧，咁啊呢啲嗱貓裝、半魔符或者係靈魔裝啦，同埋呢個技能環咧就係即係練技3寶啊。咁啊一定要有，其實都唔係話一定嘅，不過有咗就事半功倍咯。練技都舒服啲，可以快啲，因為始終練技都係一個非常之痛苦嘅一樣嘢。咁如果佢呢個唔係因為水藍魔力咧8倍技能經驗咧，可能都應該都唔想玩㗎啦。始終你8倍咧都練技其實都時間都唔係話短㗎，就算8倍咗。咁所以咧就好過真係好似之前咁咯，以前係。即係比較少啊，好似40到嘅，記得唔係太記得以前嗰個啦，好耐冇玩嘅啫。咁啊，嗱，而家見到啦，都好快就已經可以嗱，已經爭5000到啦。咁啊，嗱，咁啊呢隻。如果有傳教士嘅話咧，有傳教士就可以幫你重暴力啦。冇嘅話咧，就佢隻重自己明鏡啦，又或者再快啲嘅就食藥水。食藥水又會即係補得快啲咁啦。即係每一次平均都係1600到。咁啊〜即係打奇美拉就一定係黃色呢隻，咁啊吸光魔之後咧就會唔識喐㗎啦。咁你冇得揀㗎啦，每一次都要為咗唔傷個裝備咧，你每一次魔乾完咧即係過嚟吸一次魔，跟住先可以再咁樣練。咁所以一定要準備貓裝。咁啊係啦，咁你準備好練功即係練技3寶啦。
咁啊可以好愉快地去升旗，咁啊算係快嘅啦，升得咁啊冇啦，差唔多啦。咁啊呢集時間啊到此為止啦。咁啊多謝各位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